好啊！哇，我都未試過 hold 咁大嘅場啊！大家好，我係游學修。咁我啱啱咧就喺後面都問咗阿古天樂先生咧，佢都話：我話你對上一次要對住咁多人講咁耐嘢係幾時啊？佢話冇。咁所以咧今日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對我嚟講。咁啊，歡迎啦，我哋嘅焦點演員古天樂先生。首先咧，我想開始嘅時候咧，先用一啲輕鬆啲嘅問題去開始問一問先嘅。就係咧，因為我知道啦，即係我本身認識Mr. Cool，Mr. Cool 咧佢又會睇好多網絡上嘅影片啊，佢喺訪問入邊都有提到，佢會睇好多